試嗰陣時，你要自發性地做出嚟俾個考牌官睇㗎，理解嘛？再冇人咁樣督你出嚟做㗎。哇！我真係要戴頸箍嚟，你真係。入波啦，到你啦！入波啦！唔係打斜啊，打橫推上去嘛！你要揾咗摩擦點，你先放手掣嘛！阿爆廣醬，你知唔知㗎？左邊線㗎，唔係右邊線啊，左邊線。啊！完全你冇温書嘅真係。轉波，打燈望鏡擰頭，跟住轉右上斜路啊，掉頭啊。隻手擺定攞軚啦。準備停車掉頭㗎啦！你要收油先，你收油部車先至慢返，俾幾秒鐘你睇鏡去修正啊嘛！你仲係咁踩油衝埋去，你邊有時間去睇啫？你放一放開啲腳先啦！而家喺呢度要3手軚㗎。嗱，我唔知你記得幾多嘢啦。你唔可以開始做，跟住先至慢慢抄啲嘢出嚟嘅，因為呢度係馬路嚟㗎。你睇下來往一路好多車等緊你㗎。你理唔理解啊？你翻去你自己有冇温過書㗎？其實有諗過。OK， 如果你覺得一次足夠嘅，咁我亦都無話可説。你係温過一次啊嘛，係咪？係啊。咁一次個結果就係咁㗎啦。你温一次唔得㗎。即係我成日都係嗰個比喻嘅啫。你都做學生，而家調翻轉，我變咗你老師啦。即係你都唔好令到個老師咁勞氣先得㗎，係咪？嗰啲學生對你咁，你而家冇理由將依個仇恨報喺我身上啊！學生唔聽你講啫，你而家調翻轉，你又變咗一個懶懶閒嘅學生。你温一次邊夠㗎？如果你係好叻，你對揸車好有熱誠 ，OK 嘅，一次真係得㗎。有啲學生真係得㗎，但係你唔係嗰類。你唔係。你要接受嗰個現實㗎嘛。如果你真係撈唔到嘅，你要撈多幾次，一路撈到你覺得你唔使諗，一路做到為止嘅。唔係喺依度撈喎。喺屋企你冇嘢做緊嗰陣時先至撈到喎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即係簡單講，你就要温習。係。你好明顯係冇嘅。好明顯嘅，一睇就知嘅。你話温咗一次，即係我可能，即係我會相信你，你温咗一次嘅，但係你嗰一次根本對你有幾大幫助，咁你自己睇到。你睇到啊！好啦，你而家再撈下啦，你準備好你就開始啦，因為一開始咗就焗住一路要做落去㗎啦。如果咪成條路打橫，阻住晒條街。係啊，榨出油啊嘛，賣油嘛。得唔得㗎？撈唔撈到先？